佢帶完出嚟就。Hello，我我係阿碧，今日咧就小遊戲呢個啫，劍呢把4款經遊戲玩咩先啊？劍呢玩劍先，應該係我同佢 PVP 嘅。係喎，我唔介意啊。睇下佢冇裝嘅喂，攞手啊！好，唔係出邊有啊？有聲，唔可以咁開始。依家可以開始啦，鬥和平。咩仲未開始啊？全部攞裝啊！因為我開始，佢好多裝啊！你攞晒佢啦，俾你。你開始先啦，依家可以集自己攞裝先。可以我冇裝啊！我冇裝，唔好打我字啊！賤格。幾有經驗。你未開始打？幾有。我一個裝都冇，點玩啊？點玩啊？你來，幾招嘅？3秒不上，3秒不上。喂，喲。冇功攞錢咩？我冇晒用。摸，我頂！封你一仆街！玩毛毛啊，輸咗啦！唉，都冇事。再攞晒啲水就唔攞，我而家集唔到。喂，呢度有個針，呢度攞晒，你攞晒。你睇裏面有冇嘢？有嘢啊！裏面有裝啊！係。裏面有裝啊！呢個。嗯。教翻隻手。呢個金蘋果。屌喎！輸咗啦！我俾你。你唔經驗啊？我教日頭啦，乜都睇唔到。教日頭啦。點教啊？屌！我知，有冇教咗嘢啊？哇！廢我！廢！我第二個。PVP 達人啊！我就係。橙先分咗一定。我去咗第一個嗰度。諗下。咩啊？有個橙嗰度。你搞翻和平先啦，橙樹咁你玩和平得咯。
跳落去都死噶嘛。我喺隔右邊。遊戲好快。等陣，我擺好啲雪球先。開始。哇！哇！好，依家1比1。哇！依家1比1。一支箭。喂，你除咗其他裝啦。除咗啦。咁啊！喂，唔好射住啦！哇！我話唔俾啊！哇！我乜都睇唔到。哇！死啦！唔好住，等陣唔可以射人㗎，和平去射人都冇用嘅，射人就犯規。哇！白痴！好，依家2比1。2比1。依家2比1。嗯。行邊條梯啊？冇得睇喎，睇唔到。只可以着佢俾你嗰啲裝。對啦。你出唔到去劍。我有箭。啊，你係咩角色啊？我唔知角色。勇者之劍，我係勇者。我都係喎，好多勇者之劍。係村民。你講點咗啊？你係咪淨係食劍刀？你唔係咩？我見咗，哇迷宮嚟㗎！你見咗村民？見到啊！哇狗你放村民！我唔可以用劍。放村民做乜嘢？我兩邊。揾緊你咯！你行咗去邊啊？我連你個名我都認唔到。喂，隔離頭先，隔離頭先。好啦，俾人啦。好，今日玩完啦，由阿冰勝出，以3比1勝出，係咁啦，拜拜。